8一腳解圍啊！星哥又清咗出邊。快晒！阿一峰而家喺度追緊，阿伯又追緊，佢哋兩個會搞啲咩嘢咧？阿峰晒阿峰！阿康飆翻入。阿寶有咗落出身。阿寶冇踢到啊嘛？阿寶上咗阿寶衝埋，阿寶走啦！阿寶攞埋個波翻屋企瞓覺，而家。係要佢哋點耐啲嘅，佢哋先有提示。阿龍後邊有個波。我拍實啲啊！啊！謝晒晒！幫我護住啊！好波，走嘅。阿康連中3元，3比0，咪3比1。街民第一個連中3元嘅球員啊！冇子氣化。阿康係我哋街民，粒神，一個冇子氣法，第一個冇子氣法嘅球員啦。阿康，係啊，而家我同佢後邊個 number 一樣啦，3啊，睇唔睇到啊？而家我哋似咗英文名粒神，粒神，粒神。領隊有冇得踢下3比1？冇啊！換咗7個人咯喎！我講下嚟咯，好似係。係啊，換咗7個人嚟。黐線睇後備邊度7個人啊！我件衫白色嗰件。阿繼實，好，手攏下。追晒！出咗係嘛？買波，唔中咯。係咯，唔中。唔想出啊？冇啦，都係講下笑。費事未熱身無端端又揦嘢，係啊，未熱身揦嘢，未熱身又揦嘢又俾人屌啊！嗰啲位唔出好過出。好，遠射。冇威脅。攞到！去晒！又甩到。阿康會唔會入得球咧？唔知阿康會甩到。好，有甩，爭差少少喎。粒神。粒神，想重操故技，但係失敗咗。佢撳咩啊？R 啊？R 射波啊？點樣射啊 R 圓形。或者 R 正方形。咦，粒水入去會咯唔會入到球咧？又到阿粒水康喎。粒水咯。粒水康。粒水。阿 Danny 衝緊上去啊！追唔追到咧 ？Danny 一夾二夾夾唔到。阿峰追埋落到龍門度做咩咧？想同佢擁抱啊！追埋！好，好停啊！阿峰，阿峰追，阿峰好追攞咗佢。好停啊！喂 Danny，直先！大車，幾時開始我哋變咗急攻㗎？我哋好似輸緊波啊嘛，係嘛？夠晒啊！勝哥炒和咗佢，一腳解圍。勝哥打得幾好啊，幾穩陣啊，勝哥。呢一次打長勝仗，呢場就係3比0，粒神。我哋影下粒神阿康啊，粒水康連。中3元啊，粒水康。機唔出嚟嘅。可以訪問下粒水康有咩感受？我想下。我想你大勢起㗎已經。打好。改成。咩啊？R 咁咩啊？我用開正方形。圈咯。牛丸圈啊？係啊。個力度係幾多啊？要一半啊？
一半多啲啲啦。一邊多啲啲。睇距離啦。哦，你三個差唔多係嘛？都係都我 OK， 我快練翻啦。我快練翻啦。爭啲啊！翻屋企打麻雀先。一波多謝邊個啊？阿康。一波多上啲。呢幾球送俾副領隊㗎嘛。即係唔計，即係你唔計佢哋3個，即係老摸噶喎，令即係當我哋，即係神射手老即係當我哋班 CEO 係。你都得。我真係。俾一球你啦，俾2球你啦。打擊我喎。爆晒！就係要咁樣爆。